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櫻花蝦蒜片意粉，可以話係西式嘅碟頭餐，非常之簡單地去做嘅，而且咧好快添。即刻開始啦！首先揾個煲，裝好啲水，跟住落鹽啊，然後煲滾佢。嗱，我哋煮呢一個意粉咧，就一定要落鹽嘅，因為咧我哋嘅意粉咧其實本身冇味噶嘛，係咪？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咧加咗啲鹽落個水度咧，就可以令到啲意粉咧有個底味喺度啦。咁啊，另外咧點解要加鹽咧？因為好多時咧，我哋煮呢一個意粉咧，都會加翻啲咧 pasta water， 即係煮意粉嘅水落去嗰個汁嗰度嘅。今日咧亦都唔例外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嗰個意粉水咧，基本上係一個調味料之一嚟㗎。咁啊，所以我哋咧處理個意粉水嗰陣時咧，我都要俾少少心機落去啊。所謂嘅心機咧，即係落足鹽嘅。OK。煲緊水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做啲切切剁剁嘅嘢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咧蒜頭啦，已經係批晒皮啦。而呢一個咧係一隻辣椒，泰國辣椒。嗱，其實咧呢一個係 optional 嘅啫，你可以唔加嘅。咁啊，但係我覺得加咗個綠色嘅辣椒落去咧，嗰個意粉係好似好睇啲咁樣咯。係，呢個係個人喜好嚟嘅啫。同埋呢一隻辣椒咧係辣㗎吓，所以小心啲。好，我哋而家切咗佢先。嗱，呢一個蒜片咧，我哋盡量咧就係切得薄少少啦嚇。好啦，嗱，切蒜片咧，其實你話係咪一定要切到咁樣咧？唔需要嘅。嗱，有啲人咧就會咁樣打橫切嘅。咁 which is 咧，我又覺得好似唔係太好睇咁樣。但係你切嗰陣時咧係方便好多。我就中意咧長身少少嘅。嗱，喺屋企做咧，我就覺得唔使切得太靚啦嚇，咁樣你已經係 OK 噶啦。跟住切個辣椒，整走個頭先啦。然後我咧就會將佢切開，跟住咧就整走啲籽啊。咁啊，依個意粉咧費事有啲核喺度啦。然後咧我哋就切細啲咯噃。好，切到晒，放翻佢落個盤度。跟住要做啲咩啊？即刻去洗手，因為咧你而家隻手咧揩到任何地方咧都會辣到你趴喺度嘅。記住呢樣嘢 ，OK？ 洗一手先。好啦，水滾啦噃，打開佢。而家咧你就要睇一睇嗰個意粉嘅包裝說明咯噃。如果佢話嗰個意粉係 al dente 嘅時間係10分鐘嘅，咁咧你就煮佢8分鐘，扣減2分鐘 ，OK？ 咁咩叫 al dente 咧？咁啊即係話嗰個意粉咧外面咧就係腍噶啦，入面咧有少少彈牙，咁樣就係 al dente，which is 咧就係一個非常之正嘅質地嚟嘅嚇，呢一個意粉。好，咁我哋咧放個意粉落去咯喎，咁啊將個意粉咧。如果你想仙女散花靚啲嘅話咧，要將佢扭一扭 ，OK？ 跟住放落中間，係咪好靚咧？好啦，快啲去計時啦！好啦，咁啊，當你嘅意粉咧煮到剩翻5分鐘嗰陣時就得嘅話，你咧就預備一個煎 pan 啦。我哋咧就要做嗰個蒜片油咯噃。好，咁啊，首先咧我哋就揾咗啲橄欖油。冇開火㗎嚇，呢個記住係凍鑊凍油，然後我哋放啲蒜片落去，跟住我哋就開呢一個慢火，就等嗰啲蒜片咧慢慢喺個油度咧出咗嗰啲蒜味。嗱，大概咧就係煮5分鐘到啦，慢火，咁佢咧就會慢慢開始出㗎啦。咁啊，你記住一樣嘢咧，就係千祈咧就唔好太心急，大火啊，跟住咧蒜片咧就會燶㗎啦。記住，蒜片咧好容易燶嘅，俾啲耐性，橫掂你都係擺度冇用㗎啦，係咪？即係唔係話你啊，壞呢啲啊。咁於是乎咧，冇心急 ，OK？ 我哋等一等。嗱，煮咗佢3分鐘咧，細火啊嚇，已經係咁嘅狀態啦，非常之靚啊嚇 ，OK？ 我哋而家咧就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放呢一個頭先嘅青辣椒啦。假如你冇呢一個青辣椒嘅話咧，而家咧就係放呢一個紅辣椒碎啦。跟住咧攪一攪佢，
繼續咧都係細火㗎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你嘅意粉咧就應該好快就會 ready 㗎啦嚇。咁而家你要預備啲乜嘢咧？首先預備定你嘅櫻花喺你附近啦，跟住咧一個夾意粉啦，然後咧就係一個用嚟筆嗰個意粉水嘅殼㗎嚇。呢啲嘢準備好晒咧，基本上你就可以將你嘅意粉攪亂咗之後咧，即刻就遞過去㗎啦嚇。OK。望一望個鐘，應該就嚟 ready 嘅嘞噃。好，我哋一齊等下佢。秒數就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個1。Thank you， 撳熄個鐘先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你嘅意粉咧，我哋就即刻咧攞過嚟，櫻花蝦落埋去。好。整一殼意粉水，而家咧就校翻一個中火啦。好香啊 ！Yes， 咁你咧一路要攪下嗰個意粉嘅，因為咧我哋想嗰個汁咧同啲味咧撈勻勻落個意粉度。咁你會慢慢見到咧嗰啲意粉水咧煮下咧都所剩無幾啦。OK， 好，搞掂，熄火上碟㗎啦。食嘢啦！哇，正啊！Yes， 啱好。意粉又唔係太過腍，辣度咧對我嚟講啱好。OK， 鹹度咧又啱好。Perfect， 要講3次。嗱，頭先咧有一個步驟咧都可以俾少少 tips 俾大家。櫻花蝦咧，有人可能睇到咁上下就會話：喂，其實咧放埋落個油度炸佢咪好咯？係嘅，但係櫻花蝦咧好容易燶嘅。假如你係控制得唔好嘅話咧，你頭先放個櫻花落個油度咧，佢好快炸起，然後燶你又放唔切啲意粉嘅話，你就成盤嘢窩殼噶啦。但係好似我頭先咁樣整嘅話咧，櫻花蝦就唔會炸到燶晒，但係咧嗰個味道咧仍然喺度嘅嚇。咁你自己可以練習下 ，OK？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食嘢。